閂咗啲轉彎燈先。大家好，我而家落緊少少微雨啊，打算走去食晏。咁琴日呢，其實唔係琴日啊，係頭先呢睇翁靜晶嘅危險人物講呢啲同黨啊殺人燒屍，咁相當恐怖啊！香港啲人點解咁惡㗎？仲係細路嚟喎，咁有人話：好多放晒出嚟嗰個已經即係唔知係點打佢，打到咧咁輕鬆咁樣放監喎，即係坐咗唔係好耐監咁啊，放晒出嚟。咁呢度唔係集中討論佢啱定唔啱啊。咁法理情咁樣。經過審判咁樣放得就放啦，係咪？咁唔關我事。咁講開講我就整咗 comment 話個 show 係 good 咁樣。佢翁靜晶好快反應喎，我都未離開圖書館，佢就俾咗個 like 我。咁喺呢度順帶恭祝佢聽日生日快樂啊！咁逢喺呢個5、6月生日嗰啲人咧，都係猛人嚟嘅喎，即係嚟緊特朗普啦，同埋習近平啦，都生日喎，翁靜晶又生日喎，即係呢啲5、6月呢啲月份生日都係勁嘢嚟嘅嗰啲。咁第日。遲啲我又係生日喎，我又係習近平同埋呢個特朗普嗰個月份生日嘅喎，咁我咪係猛人，其實唔係，佢哋係猛人啫，我唔係。我掹車邊咁巧喺嗰個月份生日啫，我啲係小人物嚟嘅。好，係咁先，即係我係咁先，唔係代表閂機啊。即係唔講嘢咧。哇！閂咗水撥先 ，great 聲啊！就嚟端午節㗎啦喎，應該啱唔啱啊？如果我記憶就係咁上下，食完端午節嗰隻粽又咁上下就暑假㗎啦喎。而家6月，小學就返到7月，但係嗰啲 college 嗰啲咧6月就閂㗎啦喎，即係高班嗰啲都係啊。
前面嗰度個商場咧，窩頓嗰度有間叫做面對面啊，嗰啲北佬啲餐嚟嘅，即係有啲牛腸啊、豬腸啊、牛腸麵啊、豬腸麵，咁都幾好味喎。不過份量細啲，唔飽啊，大佬，好大鑊啊！唔飽真係好大鑊㗎喎，食咗好似爭少少咁樣，食完仲係個心唔係咁舒服啊！咁啊，今日有件好事值得慶祝下嘅，連續讀咗3、4日呢個地產嘅進修課程咧，就讀完啦。咁啊，攞埋個 credit 兼交埋個保險費，因為我哋要交嗰個讀書費啦，保險費未交喎，遲啲又要交保險費啊！哎呀，唔記得咁多費用啊！我諗都係會做埋呢1、2年咧，跟住都係退休啊！因為太多呢咁嘅費用，又唔係話好多生意做到。如果有朋友關照到我做下生意咁啊，做多1、2單啦。網台朋友都係啊，有關照就關照我，做多1、2單啦。打算派啲 flyer 漏生意，啲 flyer 都未印，咁就過程之中咧，我喺 Oshawa 印咗好多 flyer 派完咧，一個電話都冇喎，即係而家即係生意難做嘅真係。以前派一沓 flyer 啦，有1、2個電話中1單已經可以冚翻嗰沓 flyer 一個費用㗎啦嘛。呢度都係啊，我打算喺呢度派啊。呢啲天氣派唔到啦。我打算買一架打印機翻嚟自己印啲 flyer。可能大家覺得好傻啊，點解自己印 flyer 咧？因為好多時以前咧幫襯嗰啲印刷公司，一印5000張、10000張咁樣，好多時都未派晒，已經變咗個廢物啦。咁就整一架打印機自己印好過啦。即係唔好怨個市話生意難做，亦都有人做到生意賺到好多錢，係咪？唔可以咁樣以自己嘅失敗話俾人聽，話俾人聽個市唔得啫咁樣，可能係我唔得啫。哦，去 Darawal 話睇下嘢，順手裝下呢間面對面，如果抵食嘅都試下幫襯下佢啊！呢間面對面已經係好耐冇幫襯嘅，真係裝下先。上次好似佢有個電子招牌壞鬼咗，劈咗喺度。我想問佢攞㗎啦，免費有件嘢拎翻去拆下，研究下啲電子嘢。我又未鼓起勇氣問佢，裝下先。再唔啱啊！食呢間Subway又另外一種食法。裝下呢個電子招牌先。哦，呢個係普通招牌啊。嗰時就係嗰間嘅電子招牌。借個餐牌睇下先，睇啱個餐牌啱食咁先至食啊！
呢度好興㗎喎，你可以問佢攞個招牌餐牌嚟睇下啱唔啱食先。11個幾拉麵，咁佢汽水唔貴，個零銀錢。唉，睇完嗱，去呢度係一個電視嚟㗎喎，電視招牌嚟㗎喎。嗱，去呢個 open side 啊，已經燒到啦，燒到唔着㗎啦，應該要換㗎啦。唔知佢啊，好去咗打下 store 先。